今日呢個菜式西檸雞，相信係每一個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嚟嘅。你哋認唔認同呢？一齊嚟睇睇點整啊！首先將檸檬刨咗外皮先啦，但係記得唔好刨到白色嘅部分，因為白色嘅部分如果煮咗嘅話係會苦嘅。呢個果皮呢，其實係呢成個汁清香嘅來源嚟嘅。我哋而家呢，將檸檬一開二啦，跟住揸出佢所有嘅汁出嚟啦。咁我哋要啲新鮮檸檬汁啦，另一半亦都係同樣做法嘅，揸晒啲汁出嚟啦。有咁大力得咁大力啊！好多核咧，跟住用匙羹咧潷走晒所有嘅檸檬核佢啦。如果你本身唔係大力士嘅話咧，都幾辛苦嘅，咁就用工具幫手啦，用榨橙汁嗰啲工具都可以嘅。咁之後我哋就加入呢個3湯匙嘅樽裝檸檬汁啦，2茶匙嘅蜜糖啦。如果覺得想食得甜啲，就加多啲都可以嘅。跟住用匙羹攪勻佢啦，略攪勻得噶啦。跟住就係噔噔噔噔吉士粉啊，很重要啊！呢個用熱水開啲粉佢呢，咁佢就會變到橙色，好似橙汁咁噶啦。可以咁講，如果冇咗吉士粉呢，佢就絕對唔係正宗嘅西檸雞嚟噶啦。佢最多只可以叫檸蜜雞嘅啫。鏡頭一轉，我哋去處理塊雞啦。首先用廚房紙去印乾塊雞啦，有咁乾得咁乾啦。出面餐廳食西檸雞真係賺到你笑㗎，因為呢塊雞扒咁大塊都係8蚊啫。咁你計啲成本啦。我哋將雞扒一開二啦，跟住切咗啲多餘嘅脂肪佢啦，咁樣健康啲嘛。而家將雞扒呢改薄啦，咁我哋將啲厚肉嘅部分呢就切一切佢啦，咁但係就唔好切斷啊。我哋盡量呢就好似熒幕咁樣呢，切薄成為長條形啦。咁雞扒睇起上嚟呢就又長又靚咁樣噶啦，同埋薄雞扒食起上嚟口感更加好啦。咁另一塊同樣做法啦，都係切薄佢嘅。搞掂之後呢，就將雞扒呢係調味啦。而家少少地上啲味啦。0.5茶匙鹽啦，跟住0.5茶匙嘅黃糖或者白糖啦，少少胡椒粉呢可以去除呢雞嘅腥臊味嘅，跟住加埋紹興酒啦，少少都得噶啦，少少甜豉油啦，跟住就係最後生粉，或者你係用粟粉或者薯粉都可以嘅，呢個係方便炸嘅時候鬆脆啲嘅啫。咁跟住呢，就按摩下塊雞扒啦。等佢醃10分鐘添啦，跟住我哋呢就準備呢個炸醬啦，再準備另一碟嘅生粉啦，3至4茶匙，跟住打隻蛋啦，將呢3碟嘢呢攤晒喺爐頭隔離啦，跟住我哋今次係半煎炸，所以呢係唔需要咁多油噶嚇，大半碗油唔算太多啦，係咪？我哋將個爐校到中火啦，而家跟住呢就將雞扒上粉啦，先上乾粉。跟住就上去蛋漿，最後呢，上多一次乾粉啦。咁我哋厚啲唔緊要嘅啲粉，上完粉呢，啲油溫都差唔多可以落鑊噶啦。咁呢，記住呢，半煎炸呢係好容易燶嘅，所以我哋個火呢係要較細啲，同埋不時睇下佢呢有冇燶底啦。咁你見到雞扒呢嘅炸漿炸到金黃色就可以反面噶啦，如果唔係佢燶噶啦。好，咁啊，兩邊金黃色之後呢，就可以上隔油紙嗰度呢，隔一隔啲油先啦。等間再翻炸佢啊！好啦，而家做啲咩好呢？我哋呢就較翻大火先，跟住呢將個油溫呢再升翻高佢。好，可以擺雞扒啦。我哋而家係速戰速決嘅，咁所以呢，而家雞扒擺咗落之後，每邊呢係最多15秒嘅啫。咁啊，最大火啦，15秒。完成呢就可以上返隔油紙嗰隻碟噶啦，咁啊準備上碟啦。翻炸過程係為咗令到炸漿更加脆同硬啦。咁我哋啲油呢唔好嘥咗佢，倒出嚟，跟住用一個嘅隔渣去隔咗啲雜質佢。咁之後我哋就較呢個西檸醬汁啦。咁加翻頭先啲油落去啦，1湯匙左右啦，跟住燒翻熱啲油啦。
跟住倒我哋頭先較好咗嘅檸檬蜜糖汁落去啦，試一試味佢，試一試佢夠唔夠甜先啦。咁之後我哋呢將個爐頭較返中細火，咁我加咗2茶匙嘅糖落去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唔夠甜啊，我中意食甜多過酸嘅，其實係啦。跟住最後呢就加呢個吉士粉水啦。咁頭先講咗係靈魂嚟㗎啦，冇呢就唔係西檸雞，係檸蜜雞嚟㗎啦。最後加返1/4杯嘅水啦。我上網見到太多嘅檸蜜雞啦，雖然啲食譜冇乜問題嘅，煮出嚟應該都係好食嘅，但係就唔係大排檔嗰隻味道啦，爭少少就係爭少少㗎啦。蜜醬汁差唔多完成㗎啦，個樣吸唔吸引呢？最後我哋將塊雞剪做一塊塊啦，平均鋪喺碟上面。咁我仲留咗啲新鮮檸檬呢去裝飾下佢嘅，我哋求其裝飾下佢啦。搞掂咗，去淋啲西檸汁落去㗎啦。真係好想知呢個配搭究竟係點諗出嚟嘅？點解可以夾到咁嘅呢？大家睇下個賣相 O 唔 OK 啦。希望你哋都接受呢個做法啦。如果覺得好嘅話呢，歡迎咧分享出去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嘅。食譜就自己 cap 低個圖佢咯喎。好啦，咁我食嘢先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